當褲子一遊。又嚟到道子一遊啦，係去台灣高雄。我哋已經嚟到高雄啦，耶！好耐冇嚟過呢個地方啦。嗰邊抽獎啊，頂就係呢個啦。柒撚咗，我哋而家仲有登記嗰一日，佢係要你嚟台灣之前最少1至7日之內咧要登記咗先，咁再嚟到台灣嘅當日咧就要即刻搞掂晒抽獎嗰啲嘢咯。我哋2個人中咗有1萬，可惜。咁因為第2日咧，我哋係要搭船嘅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先去東港過1晚夜先。咁當然咧嚟台灣點少得去呢個夜市啊，逛逛食食啊。啱啱買完嘢，拎晒翻嚟民宿嗰度，依家終於我哋嘅嚟到台灣嘅第一餐。冇錯。聽日我哋就會出發去呢個小琉球咯，拜拜。早晨啊，各位老友。呢個係台灣嘅第2日啊！我哋陣間就會出發去呢一個碼頭，就搭船去小琉球。因為我哋依家係搭呢一個12點船，我仲有少少時間，就喺呢個東港嗰個碼頭嘅隔離咧，咁入邊有啲熟食區，你可以嗌嘢食咯。嗌咗2個餸，俾大家睇下個景。哇！可以望住呢個碼頭。我哋本來都搭呢一個㗎，咩南白航運，但係點解我哋唔搭呢個嘅？或者佢船嘅量冇咁多咯。book 晒啦，應該係咪？琴日撳唔到啊嘛。係啦，因為我哋琴晚先至訂網上面訂嘅，咁就已經冇得揀今日嘅船咯。哎呀，終於嚟到啦！我啲餸，呢個叫水蓮啊，唔知乜鬼嚟嘅，你見過？呢個蚵仔飯已經即刻燉，即刻食啦，好肚餓。個蚵仔少少聲，個肉燥飯係正嘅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小琉球啦！小琉球嘅呢個民宿叫咩啊？落雨啊！落雨咯！落雨啊！今日天氣排音啊！落雨。入嚟有呢個大泳欣小姐帶我哋呢個感謝為您服務。地產經紀介紹一下呢個房間先。首先一入嚟咧就會有個小玄關啦，咁你見到我哋有少少特色嘅地磚，然後我哋上嚟咧，我哋先睇睇我哋嘅廁所，乾濕分離嘅一個區域啦。冇錯，呢個門係可以拉過去嘅。跟住之後我哋真係有用，我哋已經攤開晒啲嘢，有冷氣嘅，冷氣房嚟嘅。好，然之後2張大床，我哋本來訂咗係一間雙人房，咁我哋而家做個時間入嚟咧，咁佢就話咁嗰啲下邊有間房，又唔使上樓上，咁樣又方便啲，但係就4人房，咁佢就俾咗我哋咁樣咯，就叫做免費升級啊！幾好人，咁個姐姐好熱心咯，我哋解釋附近邊度有得玩。台灣人就是很熱情，很熱情。嘅對面就隻咁嘅草泥馬喺度。Hello， 我哋嚟到呢一個太子宮啊，叫做太子宮。而家望一望下邊啲海水，好爽啊！天，爽黐啊線，爽啊！有得撞喺啲石嗰度咧，唔知你明唔明？你哋應該唔明啊！呢個我哋要潛落去睇下，我哋緊唔緊張啊？我哋潛落去，睇下有冇海龜先。聽日應該有嘅海龜。好，我哋繼續出發，去下一個景點。佢腳趾呢隻啊？佢識得我好緊要咯，直情係識。繼續細佢，好中意咬我拖鞋，我點解啊？Hello。啱先我哋一路行咁樣就咩梅花鹿嘅一個園區啊，咁我就行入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園區又完結咗啦，都係我哋而家係超住咁行到邊見到啲咩有趣，咁就入去睇下咁樣咯。好，我哋又去下一個地方啦。哇！一個
大海啊！海呀，大海，就像媽媽一樣。有經驗喎呢個，睇下先。係啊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原本咧，我哋諗住食下味先嘅，但係點知去到冇位，所以就轉咗場食呢一個小紅書推薦嘅小島燒臘。我哋嗌咗4個餸，總共792蚊，計翻葡紙200蚊都唔使有找。又係新嘅一天啦！我哋今朝咧已經一早起身食完呢個早餐，才潛完水翻嚟啦。個片段咧就應該喺呢度就會見到啦。我哋今日去嗰個係天天潛水啊，咁我哋就係早幾日已經訂咗啦。咁就係呢個好似2500台幣一個人，好多海龜，好似我見到2隻，已經3隻。咁啊，因為我已經太耐冇潛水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個耳壓點樣做。跟住今朝咧係咁做幾個做唔到，跟住一直喺個岸邊嗰度咁樣唔得啊！跟住中途已經想係放棄咗。我 feel 到個教練都你唔得嘅就帶你翻上岸咁就算把啦咁樣。但後尾無啦啦又做得翻咯，突然之間記憶翻嚟做到嘅。所以我哋有一個成功嘅好嘅體驗。今次呢個2500台幣係冇嘥到。然後我哋依家跟住我哋潛完水之後翻嚟架車冇電。好彩呢個民宿非常之熱心，打個電話即刻就叫人翻嚟幫我哋換翻嚿電。都係半途嘅，都爭500米就翻到嚟啦。係爭500米，好彩都算近咯已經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出發去揾你個 friend 肉酸、肉分、肉酸、又分梳鳩年。好。如果肉酸睇到呢條，又分睇到呢條。拜拜。你話咁快就嚟到呢一個叫做花瓶岩嘅地方，係啦，呢個小琉球必去嘅呢個地點。好，我哋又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就嚟咗一個唔知邊度，同埋佢哋 friend 同嘅朋友一齊過嚟呢度睇啲海龜。我哋又去到呢一間叫做這家吃冰吧，食冰係嚟到呢個觀音石啊，就係個馬路邊就停低，就係咁。望下個海咯。係。好，我哋依家嚟食呢一個下海鮮啊，唔係夏味鮮，夏味鮮私房海鮮菜啊，終於嚟到啦啲餸。呢個係呢個咩啊？皮蛋地瓜葉啊！呢個就係普通鹽蒸白蝦。我哋最尾一個餸都嚟埋啦，椒鹽鬼頭刀魚啊！呢個唔知係啲咩嚟咧？我哋見咗好耐呢一嚿嘢，都即刻試下先。哦，好嘢啊！睇住啊！佢幾有咬口喎，嗰個。呢個係好多人推薦。係咯，好多人推薦㗎。呢似鹽酥雞嘅感覺喎，呢個。好熱啊！係，細啖啲。有啲似炸魚柳都幾推薦嘅，係啦，650蚊台幣，好嘅，推薦。